Hello， 秀英，咁你嚟參加我哋嘅圓圓始點呢個解痛嘅療程咧，做咗幾多次療程啊？我都唔記得。做咗10次。係啦，我係，咁你之前咧有啲咩痛嘅症狀啊？瞓唔到覺啦，瞓唔到覺，係個腳板又痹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啊，隻手又遞唔起啦手，又痛。仲有邊度痛啊？背脊又痛。係都係腳底。我腳底痛，係。咁你做完10次之後咧，你個感覺係點樣啊？感覺又好啲啊！幫到啊，嗬。瞓覺有冇好啲啊？有。都好啲。咁好好啊！我見到你又最開心嘅，因為你又最燦爛笑容嘅。咁都好好啊！起碼你嚟參加咗我哋嘅圓圓始點呢個解痛療程咧，都幫到你咧喺生活上咧都生活質素又會好啲啦，係咪啊？即係而家出街又叻喎，而家識得又出街去好多地方喎，之前就成日留喺屋企，係咪嚇？咁都好多謝我哋早排咧騰格里沙漠慈善行籌款咧，都籌到一啲嘅款項咧，就支持素英你嚟做呢個圓始點解痛嘅療程啦。咁我就希望你都呼籲下多啲長者都好似你一樣，可以嚟到我哋圓圓始點做呢個解痛嘅療程，希望幫到大家咧喺生活上嗰個質素咧可以有所改善啦，同埋痛症都可以減少啦，係嘛？好。今次咧，我哋都好多謝一位善長叫做尤嘉華嘅，佢嘅捐贈咧就支持你去做呢一個圓始點解痛嘅療程，做咗10次，咁亦都有啲薑嘅輔助啦，有啲暖氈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平時有冇用㗎？你都要用㗎喎，係啦，同埋食薑啦，食多啲溫熱嘅薑去幫助個身體嗰個痛症，希望可以舒緩多啲啦，係咪？好多謝先啊，素英，咁我就希望你生活會越嚟越開心，越嚟越寫意，健康就越嚟越好，好唔好？謝謝，多謝。